台仔今日做二分母份數嘅加法題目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佢就話家裏呢有咁多公斤嘅白米，咁多公斤糯米，共有米多少公斤？題解自己寫。嗱，屋企呢有咁多12又11公斤嘅白米，7/8公斤嘅糯米。嗱，其實呢度都有寫。嗱，佢問你夾埋有幾多啊？咁夾埋共有，咁梗係加咗佢啦。呢兩個數加咗佢啦。12/11加8/7，咁我哋呢就首先通分母咯。12同埋8呢兩個唔同，咁所以我哋要通分母。12乘2係24，8乘3都係24，咁啊通咗分母啦。嗱，另外分母做咩？分子都要做咩？呢個呢我講咗好多次啦，咁啊希望唔使係咁重複啦。總之呢，分子都要乘2，跟住呢呢個分子都要乘3。就變咗24/22加24/21。嗱，咁而家呢就通咗分母，跟住第二個步驟就係要加埋佢啊嘛。嗱，呢個分母照抄都係24，分子22加21，咁亦都即係43，24/43。嗱，咁呢度分子加咗咯，跟住就唔該約簡啦。嗱，呢個呢係43喺上面係大過下面分母噶。咁所以我哋就要去約簡。嗱，但係呢度呢冇一啲公因數啊，43同24呢冇公因數啊，除咗1之外。咁所以你就將分子除分母，43除24就係1，餘數19。咁啊得出個大分數1又24/19，咁就答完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到呢度啦。弟弟呢就高1又1/4米，比哥哥矮7/8米，即係哥哥高幾多米呢？嗱，題解呢度自己寫。咁佢呢度話弟弟係咁高，弟弟比哥哥矮，即係哥哥比弟弟高噶咯。弟弟呢就比哥哥矮，即係哥哥高啲咯。哥哥高幾多啊？就呢度。咁所以咪將弟弟再加埋7/8米，咁咪就係哥哥咁高啦。嗱，好啦，呢度1又1/4加7/8，咁我哋首先呢就要通分母啦。4同埋8嘅最細嘅公倍數係8，咁所以4乘2係8，然之後呢度8都係繼續8啦，咁就通咗分母啦。嗱，另外整數1就照寫啦，分子1乘2就係2。然之後呢度係7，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加咯喎。咁呢個呢要加嗰個分子啊嘛，2加7呢度，分母就都係8啦。另外整數1都要寫返1又8/，呢度係2加7，即係9啦。1又9/8啦。嗱，呢度呢，我哋就有呢一個假分數9/8，呢度呢，做完咗嗰個分子加分母照抄嗰個，咁呢度呢，就剩翻個假分數9/8，咁呢個呢，假分數啊嘛，唔可以攞嚟做答案，咁所以就將分子除分母就等於1，餘數1，咁即係1又1/8咯，1又1/8咯。嗱，咁呢度1就寫翻落嚟，1加1又1/8，咁1加1即係2啦，咁所以答案2又1/8米，哥哥就係2又1/8米咁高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